寫過幾張嘅畫，係咩？係啊，用耐咗滯啊！衝動同埋可能我寫作品又唔敢加水嗰時都會，所以我要寫幾張之後再嗱，寫。寫冇問題，寫得幾好。哦，不過係正係拉揩埋嘅時候，都覺得佢點解會白晒咁？先嚟開始。白晒我知道。呢度稍微斜少少下。斜少少。啊。知道。斜少少。好，呢個肚字稍微偏去左邊少少。嗯。同埋唔使太低啦，呢度有個呢個洞嚇。嗯。好，詞字啦。都係中意寫呢個字。那个回到我的不是小兔啊，但是有重复的。再闊翻少少。嗯。等我哋啲作品時時佢試我哋唔好出聲，佢埋腿出街啦。呢個啫。好着字味。打呢個圈咧，就會有啲嘢粗，即係你要咁樣實有一份粗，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講得明咧，咁我就一忽唔寫粗。呢個有啲個 U 字。嗯。这个。
橋絲係咁樣嘅。第一個咧就扁闊，第二個咧就細窄咁樣嚇，好得意。呢度咧就咁拉闊少少拉落嚟㗎啦。拉闊少少。好。過咗1/2多啲啊！好啦，呢度覺得比較長，所以呢度稍為寫上少少。即係呢度呢個距離太長。變咗要補翻個白位，所以將呢棟寫翻上。呢度如果係咁樣長啲都得，襯翻呢邊。不過呢個字咧就右邊會稍為拉長啲嘅，左邊短啲都唔好。佢呢個位拉長啲。咁拉到落底嘅嚇，好多時候都係要重咗少少，都一好。哇嚇！草花頭就呢兩條紅線落不得㗎啦。咁啊，草花頭。咁然後呢度車落，少少彎到落底嘅。咁留意就係呢度長，呢度稍短啲嘅，裏邊稍短啲。外邊稍長啲。咁啊，第二隻翼咧又短少少嚇。要注意。咁然後呢度咧稍為彎少少咁落㗎啦。咁然後呢度交橫短喎，唔得嚇。好，下節咧就咁樣，中間嗰個空間個闊度少呢個。呢度少兩橫咁啊。呢度咧就係咁樣對翻得㗎啦，短短地啊，唔使太長。唔得。咁然後咧呢度咁樣，再上，呢度仲有兩棟仔嘅。咁然後呢度拉出嚟嘅。咁呢度你可以稍長少少。都一華東西已經。好啦，呢個樹喺中間。就咁落。西手闊少少俾一個格。好，要收埋嚟，然後慢慢拉落嚟。呢度咧就彎彎地嚇，呢度兩橫，呢度一個唔得，東西已
經。好，咁呢兩橫咧擺喺中上嘅位置得啦，一橫一個格多啲，第二橫稍長少少，都係中間呢兩個格。好，經啦。兩橫。點得㗎？呢個咧細細地咁咯。好啦，一、二、三，跟住呢個攞落嚟，然後呢度割出嚟上翻。呢個攞翻中間咁啊，呢邊呢個長頭橫尾好長，睇，好呢個稍微偏去右邊少少嚇。好啦，到一個格數就平推，拉黐住筆嚇，咁啊有咁過得咁過都得㗎啦。好，擁住啦。呢度咁直落，又屈過嚟啊！嗱，呢個咪係頭先個眼，新眼學水解。記住呢個眼尾唔好寫太長啊！唔好太長，早少少收骨。好啦，呢個周字就又係唔好長，一轉就推過去，差唔多幾兄弟咁排好佢啫。感覺上邊好似第一個最大嘅，其實差唔多嘅啫。好，之字一點兩點喺晒呢個格裏邊，包括呢度落筆第三點，咁樣彎過嚟，咁然後呢度落筆一個蠶頭眼尾斜落之後，呢度就可以飄多少少都唔怕，呢度有少少突。好，交字啦，一點，呢個咧好少嘅啫，點就撇過嚟啦。咁呢度咧又係好少嘅，就咁樣啫。好啦，呢度一個呢邊大啲嘅，呢度細啲嘅。咁呢個一個圓針樹，冇長就收尖嘅。好啦，分字啦。呢度咁樣，跟住咧你撇埋都唔怕，呢個長啲嘅，跟住喺呢度咁樣落，呢把係刀個刀字咁然後先至個分呢個最尾寫呢個欄嚟，寫唔緊，係啦。呢啲咁樣向兩邊撇呢啲就咁落嘅啫，少少彎呢啲都係粗幼你一定要着大字細字都要
你如果寫從傳嘅，你就一定要做啱粗幼啊！係嘛？呢個規則啊，呢個咁樣嚇。但係手要重又要輕咧，手個位置啦。呢度就咁啊，就咁落得唔好長。4點，好似4隻門牙咁啊，其實麻麻地嘅尖得滯冇睇。尖得滯。好，個字3點水留意，佢比較長啲嘅，少少咁彎上去嘅，呢個咁重啊。呢度咧細細地呢個頭啊，咁佢呢個有啲特點就係佢呢個咧就咁樣彎嘅喎，佢呢個字係咁樣嘅，佢呢個係得呢個係咁樣。大啲咯。佢凹啊！凹咗落去。佢凹係咯，即係唔係梯形？係梯形，但係嗰個橫凹。通常第一橫係彎啊，佢第一橫咁樣彎。你講嗰個第一橫。係啦，就咁佢調轉嚟彎啦。係啦，但係呢啲全部都係啦，係啦。咁佢嗰個又唔係嘅，好得意嘅，係呢個字字。係啊。死咗。呢啲粗幼你可以有啲分別。粗幼咧，有時上邊係粗，側邊又幼嘅喎，老師，呢個咪粗幼。撇嗰啲唔係喎，撇嗰啲係幼落筆嘅話，唔好粗落筆喎。辣都係幼落筆，除非呢啲拉長啲，呢啲咪幼落筆咯。呢啲細個口都係要粗幼嘅咁啊。呢啲唔長嘅係。呢個可以長少少㗎，好又係4隻牙咁啊！好幾隻啊？呢個可以粗翻啲，寫翻緊湊啲啊！呢個手係離開少少點啊！咁留意有幾次呢個咧好細嘅嚇，唔好寫咁大。細個，咁俾呢度嗱，呢向我條風慢慢粗啊，慢慢粗啊，好跟住要慢慢幼咯，一路彎翻上去，慢慢去到呢度咪頓一頓咧，頓一頓。冇頓，係調咗呢個筆鋒啫。你係咁樣落，調係咁樣去啫，冇頓嘅。好，拉佢呢邊。一頓就粗咗，係咗又唔頓嘅，個人可以。呢個幼少少嚇。都係咁樣寫。嗱，呢個光字好得意，佢係寫一半嘅啫。呢兩棟啊，咁樣。佢就將呢度閂埋，好似閂咗道門咁啊。咁另外個生字咧就喺下邊。咁佢呢個咧成個光字咧，右邊係短少少嘅。即係好似走咗上去，睇上嚟麻麻地嘅啫。你講整體配合咯。好啦，呢度都係咁啦。好啦，呢啲粗幼呢個梯形上寬下窄，咁呢度咧一點就得㗎啦嚇。好，呢度少少彎可以，咁又粗幼都係咁。好得意，佢呢個係咁都差嘅。斜嘅一個梯形，呢個斜嘅。第一橫彎，第二橫呢，第三橫都唔好彎嚇。呢啲都唔需要彎，平嘅。好，蠶頭眼尾中間有少少。好，一到呢個比例呢度咧，我開始按啦，然後咧慢慢拉翻上去，又小心唔好太上下。好啦，珠字啦，呢度咁樣橫，呢橫同上一橫差唔多長少少得啦。好，呢個圓針樹啊，撇喺呢度撇，輕輕撇出去，好，壓住支筆出去，呢度亦都係輕落㗎啦。好啦，
壓實，然後慢慢向上收筆。呢啲短辣咧就唔使點樣再向前㗎啦。呢個咪好似個按筆字咗之後就向上就得即係啦。筆字咁。好，指住啦。呢啲都係粗幼嘅嚇。短。好，呢度咧收埋啦，呢度慢慢按啦。呢個叫歌勾啊，慢慢咁樣收。呢個又唔好向得太高咯喎，少少收筆碎向上得啦。不過佢呢個寫法呢個會短啲嘅，我而家寫到咧係長咗啲少少嘅，咁都係爭少少就唔緊要。寫法唔同，咁呢度可以有一點。好啦，筆字咧寫過好多啦，參考眼尾，佢呢度有少少彎嘅，冇眼尾冇眼尾，呢個彎嘅少少咁樣嘅幼嘅啊。好啦，呢度落筆，你可以寫咗樹先嘅。呢度寫咗樹先咁樣，我都係寫樹先。呢個圓針樹嚇。好啦，呢度輕落，係啦，係啊，呢度。然後呢度粗屈住支筆上去。好啦，呢度你可以搭落去咁樣。好啦，眼尾按咗之後，粗少少俾左邊，然後個筆鋒向上收筆。咁呢個好隨意得㗎，我冇睇佢啦。冇對稱得滯。對稱得滯咧就好似揦口面咁。即係呢個好似兩隻眼鬥雞咁。鬥雞。好，個茂字好特別嘅，佢個言字唔知點解佢曹全碑都係嘅，佢言字會寫大啲嘅，即係寫闊啲嘅。你留意一下就知㗎啦。佢凡係嗰個言字都會大啲嘅。包括呢幾橫都係長啊，呢幾橫都長。好啦，嗱，反而呢個咧細咗啦，好似有樣用秒。好，呢度唔長啦呢度咧你拉長少少可以。好，呢度接落兩點得㗎啦所以有輕有重啊，唔好寫到筆一樣有輕有重。出字呢度落嚟，唔好寫太長。第一個留意呢橫嘅彎彎地咁樣，咁第二個就係咁咯，又彎彎地嘅，咁呢個就咁寫落嚟得啦扁啦。好，呢度咁樣落嚟啦咁由呢度咧兩橫兩棟咁呢個層係咪層頭上翻去填咗個落筆嘅地方，彎彎地輕嘅。好，呢個眼尾啦，飄唔好飄得太高都係差唔多可以長，但唔好飄得太高，冇屈上去扯咗上去。好啦，呢度黐住，呢度唔黐呢啲都可以㗎啦。你呢度可以黐，呢都可以黐，呢中間唔黐，或者黐一筆都得，唔好全部黐晒。咁好啦，你係咁樣落筆嘛？咁你上翻咪要遮住呢度咯，就咁樣嘛。但係就咁咯，咁樣遮住咯，咁樣落。咁如果唔係嘅，你變咗咁啊嗱，呢個風你咁樣就已經將個風走出嚟，藏唔到風啦。即係咁樣誇張啲咧，誇張啲啦，係啦，即係咁樣。如果你係篆書咪嗱呢個落筆呢個就風嚟㗎嘛。咁你咁樣曬佢咯，呢個我咪藏咯，直就直咁樣。但係呢個做出佢粗啲個位，會嘅圓啲咯，即係會圓啲，所以有啲咧係咁樣落嘅，咁樣落呢度兜一兜個圈咁樣上。我就話好似好多種。有啲係方啲都有嘅，啲大粒，即係咁樣，係嘛？一嚿卜卜係啦，咁樣咯。等我去慢慢領。好，我爭少少喎，真係啊！呢啲又係啲唔好嘅食家仔咁。佢好多啲好怪嘅，呢啲又唔知點咧，你寫得唔好咧，就逼咗呢嗰一個兩字呢邊。度唔好寫得咁大個，聽到？同埋呢度唔好直，呢個唔好直，即係呢個唔好直，個兩字呢度唔好直咯。
唔係啊，頭先佢問哦係佢問同學借咗嘅原本。落款。我最中意呢個鳳葉，落款啊！我最中意寫呢個鳳字應該咁講，好鬼難寫啊！係啊，我都係個風字。所以咧，佢啱啱研究嗰個風字咧，我所以好難寫得好，嗰個樹彎鈎最難寫嘅嗰個位。個問題喺邊咧？咁成日都係個問題喺邊？你寫算啦，好啊，酸你寫算書就好啊，你寫書。佢咪人咪得咯。得，多謝。嚇。